正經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嘅法律小常識。咁我今日身邊嘅咧就係 Henry 李俊亨，佢係貴金屬專家。咁點解會揾你嚟幫我手講呢個法律小常識咧？好簡單嘅啫，因為今日要講嘅嘢咧都係有關啲數字嘅。咁數字咧我就最差啦。咁 Henry 唔知你最近有冇留意到有一單新聞咧，就有一個女仔大隻嘅女仔啦，咁佢就坐地鐵，就俾一個72歲嘅阿伯咧兜捶窩面喎。我記得呢單案，你記得啊？呢單案拍晒片嘅喺地鐵，即係地鐵發生嘅。咁就係佢可能呢位女仔啦，咁啊個頭咧就即係鏟咗青啊，好男仔頭，咁啊衣着咧都有少少男性化啦，孭住個背囊喺地鐵度搭車，咁啊可能佢喐動嘅時候咧撞到嗰個阿伯，咁啊大家咧產生一啲嘅拗撬啦，咁最尾個阿伯就一拳打落個女仔度，咁啊個女仔冇還手嘅，咁但係咧呢條片咧就俾人擺咗上網啊嘛，咁佢已經係受害者㗎啦，佢喺啲網上面嘅留言咧，仲要俾人可能對佢嘅衣着啊、樣啊評頭品足，即係本身佢係佢受害㗎嘛，佢俾人打，咁即係就呢件事咧，我覺得呢個女仔好唔抵咯，即係好慘咯，我覺得佢係啦，咁啊除咗評頭品足之外咧，呢個女仔仲俾佢做緊嘢嗰間公司嘅老闆炒咗添。嚇！係啊，炒咗佢啊，話咧就即係佢上咗網啦，即係搞單咁嘅嘢出嚟啦。唔同情佢之餘咧，仲俾個老闆解僱咗，好似係間食肆嚟㗎。咁有啲人就係咁，但係都係啦。咁總之就係東張都上埋啦。咁佢就話，當然大家都知佢無辜，咁但係有陣時老細嘅嘢你冇得講㗎嘛。咁佢將佢炒咗。咁所以咧，你見到佢其實呢單嘢，第一就佢嗰個面係俾人一拳打落去啦，腫晒啦。佢亦都有呢個創傷後遺症，佢本身已經有少少即係精神即係叫做緊張㗎啦。咁再加埋呢個嘅事件，佢咪精神受到好大創傷，佢個面部受到腫咗啦，冇咗份工啦，佢要俾人喺個網度笑啦，係咪啊？咁嗱，呢啲咁樣所有嘅嘢咧，其實係有法律後果嘅。咁我今日要講呢個案件咧，就完完全全咧就同呢個女仔單嘢咧係好相似嘅。咁而呢一啲打人嘅人咧，要賠一個好大嘅錢出去，賠咗40幾萬嚇，即係有2個被告人嘅，都後生仔嚟嘅。咁佢哋2個咧就被法庭裁定咧就要賠40幾萬。咁嗱，雖然係有2個被告人喎，賠40幾萬，唔係一人一半嘅喎。嗱，呢個法律上有叫做 joint and several liability， 即係如果當一個案件入邊，唔理你幾多個被告人，如果出咗嚟之後你哋係共同責任嘅話咧，你哋全部都係要承擔40幾嘅，係咁樣噶，唔係一人一半噶。譬如第一被告冇錢俾，第二被告俾晒嘅。但我有權唔去追第一被告俾，我追晒第二被告都得噶。咁呢一個嘅責任咧就係大家係同等嘅。咁所以話咧就呢啲都係要留意嘅地方啦。咁如果大家都俾到咧，咁點計咧？咁佢哋可以自己傾掂佢，我俾一半，你俾一半。咁但係萬一有一個係有錢，萬一一個冇錢嘅話咧，我可以追死一個嘅。即係所以呢個就係個法律嘅嘢啦。即係所以唔好諗住話一人一半。咁我諗呢個案件咧就發生喺2019年嘅7月14號嘅。咁大家都知道2019年發生過咩事啦？就有社會運動啦。咁啊有啲人就叫佢做係暴動啦，係嘛？咁即係睇你企喺咩立場。咁但係無論點樣咧，不爭嘅事實咧就係呢個2019年7月14號咧喺新城市廣場咧就發生咗一件事。咁咧就俾人追擊、俾人打嘅、俾人擺上網、俾人笑嘅，跟住然後到最拉尾發生咗創傷後遺症啊、各種嘅追討嘅咧就係一個警員嚟嘅。啊，你不如講一講啦。好啦，咁啊原告人咧就叫郭兆恒，佢就係當時咧一個高級嘅偵緝警員嚟嘅。咁啊奉命咧就去到新城市廣場咧就執行任務啦。咁啊而佢咧就聲稱咧俾本案2個被告人咧就係襲擊嘅。咁2個被告人咧就係分別叫做梁柏添同埋龔志遠嘅。喺2019年7月14號夜晚咧，原告人咧同埋其他警員同袍咧就俾上司指派咧去沙田新城市廣場就處理示威同埋暴動事件嘅。咁當時咧佢就係着住便裝啦，有警隊背心啦，揸住個盾牌同埋戴住頭盔嘅。佢就見到啦，廣場嘅4樓咧有啲同袍咧就俾示威者襲擊緊。咁於是咧佢就衝上去諗住幫嗰班同袍啦。突然就有一班示威者咧向佢迎面衝落去，咁啊原告人諗住走嘅時候咧，就俾啲示威者咧喺後邊踢咗一腳。咁啊踢咗一腳之後咧，佢就跌咗去3樓嗰個平台嗰度嘅。咁啊跌咗落去之後，有成10幾人就包圍佢啦。咁有啲人拳打腳踢佢啦，就有啲人攞個遮督佢啦咁樣。咁成個襲擊咧就係差唔多去到1分鐘嘅。係後來去到咩地方咧？去到咧有記者出嚟幫手，就喝停佢哋。咁樣咧先停止襲擊嘅。咁事後咧，咁佢就被送去醫院嗰度治療啦，咁啊周身痛啦咁樣。咁好啦，咁因為咧嗰個現場嗰度有 CCTV 噶嘛，咁後嚟都拉到呢班人。
咁拉到呢班人之後咧，就將呢兩個被告人1同2嗰兩個被告啦，即係姓梁柏添同埋姓龔嗰個咧，就拉咗佢兩個啦。咁啊有晒拍晒出嚟，冇辦法啦。咁呢兩個咧就當時咧就係被告咧就示威暴動啊、襲擊啊呢啲嘢咧就入晒罪嘅。當時咧2019年咧，佢哋兩位被告咧已經拉咗㗎啦。咁去到2020年嘅9月24號咧，就正式就落案就上庭。咁啊，第一被告同第二被告咧已經認咗呢個暴動罪㗎啦，裁定咧罪名成立。咁啊，各咧判處4年嘅監禁嘅。咁啊，當時咧區域法院啊法官胡亞文咧就話啦，見到第一被告咧就將原告人推跌，仲用腳踢佢，而第二個被告咧就用把遮咧去篤佢至少4次。咁所以呢啲嘢咧就根本係拍晒出嚟啦，證據確鑿冇得講啦。兩個都被判監4年啦。咁啊，當佢哋坐緊監嘅時候咧，咁啊應該係22年嘅時候咧，咁呢個警員啦，咁佢就已經係入稟去追討佢哋要賠償佢嘅嗰個即係傷害嘅損失啦。咁而咧喺22年嘅時候咧，咁嗰個第一被告咧已經話係啦，我係有打啦，都冇得拗啦。咁但係就爭議個賠償金係幾多錢？咁而第二被告咧，佢亦都係認咗話係啦，我都係有打啦。咁但係佢就話喂，唔係喎，我打一半，佢打一半，即係一人一半，唔應該係我俾晒喎，賠幾多錢出嚟都好，就應該大家分攤咁樣嘅。咁但係咧，法官喺呢個判詞上面已經講咗我頭先嗰個原則咧，就係話冇話一人一半嘅，佢可以追寫一個告，邊個有錢就邊個俾咁嘅樣。咁好啦，咁啊最緊要咧就係告乜嘢咧？咁點解要告咧？咁樣。咁啊，當然就第一佢就好痛啦，俾人打傷咗，佢個皮外傷嗰度可以去攞翻啦，醫藥費啦，佢啲請假嗰啲翻唔到工啊，呢啲嘢全部都可以告之外咧，最緊要咧就係告佢嗰個即係精神損失。咁原來呢個警員咧，當時咧俾呢10幾人追住嚟打嘅時候咧，佢俾人拍咗片嘅喎，即係佢俾人拍晒片嘅，拍晒片之後擺埋上網，仲要做埋一啲海報惡意去攻擊佢添。係啊，整埋海報，整埋漫畫去笑佢啊！去笑佢啊嘛。咁你知道嗰陣時嘅氣氛，2019年即係都好分化啦。咁有啲人就會撐警啦，有啲人就唔係噶嘛。咁嗰啲唔支持警察嗰啲咧，就將佢咧就做成笑片啦。咁然之後咧就整咗好多海報啦。咁令到佢個創傷好大嘅，就慘到點咧？佢嗰陣時就佢有個細佬哥嘅，有個女嘅。有個女咧都唔可以繼續喺自己原先間學校讀書，都俾人笑。父母咁都俾人嘲笑，即係成家人俾人起晒底。佢個仔啊同埋個女咧，為咗安全嘅理由咧，退咗學之後咧，仲要去翻大陸度讀書嘅，即係為咗避呢一啲網絡嘅欺凌啊。咁啊，同埋咧原告人咧去到最尾咧，更加為診斷為咧佢患咗呢個 PTSD 症狀嘅，即係呢個創傷後壓力症候群。咁然後佢就當然係，即係佢應該係衝上4樓去想聲援佢嗰啲着住制服俾人哋即係打警嗰啲同袍咧。佢衝緊上去嘅時候，見到人哋衝落嚟，佢一擰住面就俾人飛身一腳踢，佢就飛咗去3樓啊！你明唔明啊？即係成個過程你睇到佢係一個警察，應該即係好打得噶嘛。咁但係就俾人拍咗啲咁樣嘅片段，就係攞嚟嘲笑佢。即係好瘀咁樣啦嚇。係啦，咁樣就所以佢就一路就覺得好創傷，同埋佢令到佢咧就見到人着黑色衫，佢都好驚啦。見到人多嘅地方，佢都會諗翻呢件事啦。咁同埋跟住落去咧，佢就有好多後遺症嘅，因為佢俾人踩啊，俾人踢啊，咁佢隻腳咧就開始就有啲問題啦。即係周身有啲即係好多痛症啊，都仲係有少少嘅後遺症喺度。同埋佢就冇辦法再做呢個 CRD 啦，好似係嘛？就轉咗做文職啦，係做咗文職啦。咁所以咧，後來佢就有好多嘢咧，就去追討啦。咁佢呢個成件事咧，嗰個去到呢個民事法庭嗰度追賠償咧。咁呢個第一同第二被告咧就已經係缺席㗎啦，佢哋根本都話即係你話幾多錢咧，就等法官判啊咁。咁當初嘅時候咧，嗰個即係個申索金額係大啲嘅。咁好啦，咁你又可以講下啦，佢究竟要賠償嘅嘢究竟有幾多？咁開頭咧，原告人咧就係索償678000幾嘅。咁去到上庭嘅時候咧，佢個大律師咧就減咗佢本身收取咗嘅僱傭補償咧5萬幾啦，跟住再俾咗個 discount 佢，咁啊最後咧佢就係申索545168嘅。好啦，咁呢個係你申索嘅錢啫，咁但係一定係7除8扣噶啦，即係到最撈尾可以講俾你聽，就賠咗40幾萬嘅，最終係幾多啊？495000。哇，咁都好多喎，其實嗱，咁啊條數點計出嚟呢？即係呢2個示威嘅年青人啦，就打咗呢個警員啦，咁最後咧要賠俾警員係49萬幾嘅。咁嗱，可以逐樣嘢講俾你聽咧，就係幾多錢啦嚇。好啦，咁個總索償咧就係495000蚊啦。咁啊分開6個項目嘅 ：A 疼痛、痛苦同埋舒適生活嘅損失；B 紀律部隊超時工作嘅津貼損失；C 喪失賺取收入能力 LEC；D
加重損害賠償；E 一啲已付咗嘅雜項費用支出；F 未來醫療費用。咁啊，呢個6項咧加埋咧就係49.5萬幾啦。咁好啦，咁啊樣嘢解釋俾你聽啦。咁第一個疼痛、痛苦同埋舒適生活嘅損失咧，就叫 PSLA。呢啲全部咧都係喺呢啲叫做人身索償嗰度咧，即係你整傷人哋啊 claim 呢啲賠償啊，全部都係一樣啊，有條 formula， 有條即係方程式要跟嘅。咁佢就話咧，當然佢當時喺呢個新城市廣場受襲嘅時候咧，佢有啲瘀傷啊、擦傷啊，或者佢俾人踩到啊、腫咗啊嗰啲咧，佢係醫得翻好嘅。嗰啲亦都咧喺佢索償嘅時候咧。已經係大致上好翻啦。咁但係咧最重要係乜嘢咧？最重要就係佢嗰個精神上嗰個損失啦。佢本來係索償嗰個金額咧係27萬嘅。咁最後咧就結案嘅時候咧就下調到18萬。咁呢個咧你見到49萬入邊咧都佔一個好大嘅比數啊。咁啊原因就係話咧，佢喺呢件事件入邊咧，佢俾人哋嘲笑啦，俾人哋貼海報啦，搞到啲細佬哥又要轉校啦。同埋咧，佢就成日都會覺得好驚啊，即係對自己工作冇信心啊，轉咗做文職，因為佢本來係一個應該係 CID 嚟㗎，係咪？係，因為做啲前線工作嘅。咁但係呢件事完咗之後咧，佢就個人覺得好低落，咁於是警隊亦都唔放心俾佢揸槍，槍都冇得揸啦，就調咗去做文職嘅。咁所以佢好鬱鬱不得志，好唔開心嘅。佢要睇醫生嘅，佢真係要去睇呢個精神科醫生嘅，長期要睇，每個星期都要去睇，而且使好多錢去睇。咁呢啲所有嘅嘢咧，都全部入晒打去嗰兩個人嘅數嗰度啦。除咗壓力啦，佢就有失眠啦、焦慮啦呢啲咁樣嘅嘢㗎。咁佢要食藥啦，同埋影響埋佢嘅社交能力啦。佢可能見啲朋友都唔係咁想出去見人啦。係啦，咁而且咧，佢呢一個嘅記錄咧，就係佢自從2019年發生嗰事之後咧，佢其實5到6年入邊咧，佢都有不斷咁去睇醫生㗎啦嚇。即係咁，你呢啲叫做雞蛋嘅叫 eggshell rule 啊，即係我哋喺呢個法律上咧。如果呢個人佢特別脆弱嘅，你譬如去整另外一個人嘅，佢好個精神好強健嘅，你點樣都打不死㗎啦，你點樣去羞辱佢啊？佢都冇嘢嘅。咁呢啲人係比較強啲嘅。咁但係如果你遇着一個佢係比較脆弱啲嘅，你去整咗佢，佢需要咁長時間去睇醫生，佢會失眠，佢會焦慮，佢會覺得低落。嗱，你唔好彩啦，你個受害人係比較脆弱㗎，你要賠足晒嘅。即係所以呢個就係好似喺地鐵入邊成日撩人打交啊。成日蝦人啊！你遇到一個係比較脆弱嘅話咧，你要養佢成世嘅。係啊，咁嗱呢個咧就係頭先所講嘅 PSLA 啦，即係第一項嘅損啦，就係話佢嗰個創傷，佢個創傷唔單止係肉體嘅，可以係個精神上嘅。咁好啦，咁咪第二項。咁 B 咧就係一個超時工作嘅津貼啦。咁佢喺案發之前咧，其實咧佢係有呢個 OT 嘅，咁一共咧係收咗45,000幾嘅 OT 費啦。咁但係佢案發咗之後咧，因為個創傷啊嘛，咁啊翻去 CID 嗰度咧，佢就已經再冇得去超時工作啦，咁啊變咗失去咗呢個津貼。即係話佢受咗傷之後咧，咁就調咗做文職啦。咁前線嗰啲有得去超時工作收 OT 嗰啲就冇佢份啦咁樣。咁呢度都賠好多錢嘅喎嚇，佢計咗佢有16,200幾蚊賠出嚟嘅喎。咁啊法庭咧就考慮到咧，佢每一次嘅 OT 大概一個鐘咧係208蚊嘅。咁啊一共咧佢係冇得 OT 咧6個月。咁啊咁樣乘翻上去咧就130乘208乘6咧，咁一共咧就獲賠咧16,240蚊嘅。咁呢個亦都係一條大數啦。咁啊，第三個咧就係第三項咧就係喪失工作能力啦。嗱，呢個法庭就冇賠嘅，因為咧佢就想去要法庭裁定賠一筆錢啦，就話佢冇咗工作能力啦。咁但係咧警隊又冇炒佢啦。咁同埋佢仍然都有翻工啦。咁佢亦都冇因為呢件事經常告假啦。咁睇佢個樣咧，嗰份工都幾穩定嘅。咁所以咧第三項咧喪失工作能力呢樣嘢咧就冇得賠嘅。咁啲醫療同埋專家都話咧，佢嘅精神狀態咧唔影響佢日常嘅生活同埋工作嘅，所以咧就法庭咧就唔判佢呢一個賠償啦。咁啊，跟住落嚟嗰項咧就係叫加重賠償啦，加重懲罰啦，叫加重傷害賠償。咁呢個係乜嘢咧？就係話咧佢對佢嘅羞辱。呢個兩個即係被告人啦，就對呢個警察咧公眾燈火通明嘅情況之下啦，即係法庭係用咗燈火通明，就話大家都睇到眾目睽睽之下幾百人圍觀去羞辱佢，咁咧令到咧喺當時嘅時候佢亦都會驚自己會唔會俾人打死，佢會驚自己嘅生命係咪瀕危，咁佢所以呢一啲咁樣嘅嘢啦，就係變咗有個加重懲罰嘅，即係令到個案情惡劣啊，因為佢係一個警務人員啦，佢執法啦，佢奉公去做嘢啦，然後就俾人咁樣打咁樣去羞辱，咁所以咧嗰度要賠14萬嘅。嗱，呢條亦都係一條大數嚟㗎。咁呢個點計咧？呢個咧就佢有咁講嘅，佢就話啦，嗱佢睇翻好多案例嘅，咁其實有其他嘅案例嘅，都係呢啲執勤人員啦。你見到呢個曾志安啦，咁佢呢個案件亦都係話啦，咁如果你係執行職務嘅時候，
你係維護法紀嘅維持治安嘅，但係你就俾人哋非法殘暴咁樣襲擊咧，咁呢個咧就係屬於高度表示法紀同埋羞辱嘅。咁根據呢個案例咧，呢個案例都係睇翻英國嗰啲案例啦，咁就可以賠呢個叫做加重賠償嘅。咁即係話咧，你去襲警，你去羞辱一個警察佢係為咗個公務嘅，咁你呢一個咧就係嚴重嘅，比較係叫情節加重嘅。咁所以就要賠咁多嘅錢。咁所以唔好諗住咧，即係喺啲公開嘅場合度挑釁啲警察啦，羞辱佢哋啦，講粗口啦，呢啲咁嘅嘢啦。咁如果萬一真係發生肢體衝突，令到個警察受傷嘅話咧，係賠得好重嘅。咁啊，依嗰項咧就係佢俾咗嘅雜項啦，嗱包括啦佢啲交通費啦、食補品啦，同埋咧已經俾咗個私家醫院嘅錢嘅，一共咧就係18,668蚊嘅。咁啊呢個咧就大家都要留意啦，因為你記得咧，即係我哋有另外一集咧，就有個梁律師啦，就同我哋都會講過啲人身傷害賠償嘅。咁入邊咧有好多啲關於補品啊、中藥啊、所有呢啲嘢咧，其實都可以加晒落去嘅。即係如果受害人譬如無論係車禍又好啦，或者因為一啲嘅疏忽嘅賠償啦，佢都可以問你咧，就攞翻一啲叫做補品啊、維他命啊呢啲，全部都要賠嘅。但係點樣證明嗰啲係對佢個病有用嘅咧？而家其實我哋已經有好多案例咧係有晒㗎啦，譬如你話食嗰啲加營素啊、嗰啲奶粉啊，或者係要食一啲嘅營養劑啊，呢啲全部咧其實已經係有晒成個譜喺度。譬如你覺得需要食啲燕窩啊，你有中醫幫你寫，你基本上都可以 claim 得翻嘅。咁啊，同埋個最後嗰個咧就係未來嘅醫療支出啦。咁佢呢度因為佢要睇精神科醫生啦，咁佢精神科醫生咧佢要睇私家醫生啦，咁佢一路都係睇開私家醫生啦，嗰度你都要賠噶啦。咁所以話咧，每一次喐手或者喐腳咁你就要自己諗下啦。對方係可以索償好多嘢。如果即係香港講真已經係好多比較保守啲嘅啦。如果係外國咧，你真係讓佢過世嘅。賠得仲多。係啊，即係咁以你個車撞一撞就賠人過世㗎啦咁樣。咁所以呢一個案例咧就你見到係賠咗40幾萬啦。咁佢亦都係有理有據嘅。咁仲要加埋咧，呢個係一個公職人員，即係唔好諗住去挑釁警察啦。咁即係譬如話有陣時抄張牌一啲小事就唔需要去到咁激動。咁譬如話叫你停車、叫你落車、叫你熄匙，就唔好去拗。咁亦都係唔好發生一啲肢體嘅衝突。咁你見到呢一個案件咧，49萬幾係賠俾一個警察嘅即係當然佢自己都會有呢個叫勞工保險啦。你見到佢個僱員賠償嗰度賠咗5萬幾啦，嗰度賠咗5萬幾啦。咁嗰個係因為佢作為係呢個香港政府嘅僱員，佢喺呢一個公務期間，佢係有一啲損失，因為佢工傷咧，佢個人工攞唔足噶嘛。咁佢嗰啲攞唔足嘅就喺嗰度可以攞翻啦。咁但係咧，佢其他嘅所有支持嘅嘢咧，全部都係揾翻嗰兩個被告人俾嘅。咁好啦，你冇得俾，咁你當然係破產啦，係嘛？咁但係呢個何必咧？係咪？你話咁樣講，為咗幾廿萬破產又唔係好抵嘅。係啦，咁所以佢就追佢兩個啦，佢哋邊個有就要邊個俾啦咁樣。呢個嘅案例咧，咁同大家分享咧，就俾大家知道，即係原來咧係可以咁樣嘅。原來警務人員都有權可以去追嘅喎。我有嘢想問鍾律師，咁其實一個警務人員佢又受過專業訓練，又陀槍，又頭盔，又盾牌咁樣，其實佢唔係 suppose 應該係好打啲？一抽3、一抽4都得嘅咩？佢俾人打完之後仲可以判罰咁多錢嘅？嗰個咧叫做 Rambo， 或者你喺香港睇警察故事嗰個叫成龍，個電影入邊嘅啫。即係你唔係諗住佢係超人嚟噶嘛？你有冇睇到最近咧咪有一個內地嚟嘅遊客喺個牛雜嗰個鋪嗰度，跟住發飆啦，發狂啦，就攞住把菜刀喺度斬噶嘛？咁咪衝入嚟一大班攞住盾牌嘅警察咩？係。咁首當其衝嘅嗰個警察咪一腳跣咗落地下？係嘛？即係有陣時喺個危急嘅情況，無論你真係三頭六臂，你個地下有劈油，你就跣低啦嘛。係咪？即係都唔係話你英豪無用武之地，同埋你咁窄。而嗰個女人係兜頭去劈嗰個警察嗰個頭㗎。如果佢當時唔係戴住個頭盔咧，你哋咁幾陰功啊？就劈死佢㗎咯喎！佢翻工㗎啫喎。咁所以你話有啲人話點解咁論盡？跣喺度就跣喺度㗎啦。係咪？你見到佢呢一單 case， 佢係見到4樓，佢想上去4樓聲援嘅，見到有啲制服嘅警員喺上邊出咗問題上去嘅。點知道上去嘅時候呢班人已經衝緊落嚟啦，咁跟住就一腳伸咗落去，佢不能防備就搭喺地下。咁你話佢可能真係武功蓋世都好啦。第一就係話跣腳就跣腳啦。第二你企嗰個位置唔好，同埋人一個打10個，你始終都係唔夠打噶嘛。咁所以好多嘢，即係我就最入心印象就係嗰個衝入去拎住盾牌，第一個跣低嗰個警員。即係嘛？你如果係惡毒啲、黑心啲嘅，你會笑佢點解會跣低。但係如果你將心比己，你睇到咁樣去斬佢個頭，你個心痛㗎，其實會係痛嘅個心，係嘛？即係如果個頭盔唔好嘅，佢斬死咗佢，你即係
呢個都係我哋一個，佢雖然係一個警察，但係佢都係我哋嘅市民，都係我哋嘅團體入邊嘅一個人嚟噶嘛。係咪俾一個內地嘅遊客咁樣斬死咗，我哋開心咩？即所以我哋有陣時啲嘢就要咁樣睇啦。咁同埋好多時候，即係你話，就算呢個係一個武林高手都好，佢都唔係代表佢就唔可以去索償，佢唔可以有軟弱嘅時間，佢唔可以有跣低嘅嗰分鐘啊嘛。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咯。咁頭先我哋片頭提過嗰個女仔咧，俾個阿伯打完之後，仲要俾人網絡欺凌，兼且仲要俾人炒埋。咁其實佢可唔可以上法庭去申索咧？我不如講埋片頭同片尾嗰兩個俾你聽啦。嗱，嗰個女仔當然可以頭先講咗咁大嘢，咪即係話俾佢聽，你可以去索償啦。如果阿伯有層樓嘅，你咪追阿伯層樓咯。阿伯銀行有錢嘅，你咪追阿伯嗰個錢咯。即係佢所有頭先所講嗰啲創傷嗰啲嘢啊，翻唔到工啊，佢冇咗份工啊，所有嘢都入晒佢數。兼埋如果你中意食燕窩嘅，你就去 claim 埋佢啲補品啦，係嘛？咁呢個可以，全部都可以嘅。咁再加埋咧片尾啦，俾嗰個女人攞個刀去斬嗰個頭盔嗰個警察咧。佢又可以去 claim 㗎，因為佢俾人笑啊，喂擺晒上網喎，係嘛？佢又有創傷喎。如果佢真係有嘅話，我咪即係佢冇就冇啦。即係如果好強嘅，佢冇嘅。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又有個創傷啊，又俾人整埋海報啊，俾啲同袍笑啊，甚至乎佢可能斬得太大力，佢個頭入邊有震盪啊，呢啲又係全部都可以去追索㗎。即係所以呢啲都係講俾你聽有理由嘅。OK，好多謝晒你啦 ，Henry。咁希望大家都明白啦，即係用一個即係寬容嘅心去對待所有嘅事物啦，即係好多嘢我哋譬如立場唔同，或者我哋今時今日對一啲政治嘅睇法唔同，但係我哋都要記得我哋都係香港人，我哋都一齊長大，一齊喺呢個社會度嘅。咁包容啦，即係我唔係話叫你包容一啲唔可以忍受嘅事物，但係我哋用一個愛心去對翻我哋自己人咯。無論佢係警察又好，市民又好，佢都係我哋嘅一份子，佢都係我哋嘅人嚟噶嘛，係嘛？咁好啦，如果你中意呢個節目嘅話咧，請你訂閱、讚好、分享同埋留言。等等先，最新消息，律政司入禀咗法院去追討4個示威人士。咁當時2019年嘅時候咧，咁就喺示威事件入邊就打傷咗幾個警員嘅。咁佢哋受咗傷之後咧，咁政府都繼續俾人工啊嘛。咁有啲叫做僱員賠償嘅。咁每一個人嘅僱員賠償俾咗錢佢哋又唔使返工喎。咁即係政府要蝕出嚟啦。咁而家政府俾出嚟嘅呢啲錢咧，全部都要追翻嗰幾個嘅涉事嘅嗰幾個示威者啦，即係有份襲擊警員嘅嗰幾個啦。咁所以咧，賠完俾傷者之後，仲要賠俾政府，仲要賠埋對方嘅律師費，咁都唔好話咁大件事啦。